Hello，咁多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新人貓，終於嚟啦！當我哋第二季即係公佈就開始公佈啦。咁由即日起到7月5號咧，你就可以即係申請加入呢個地圖嘅。咁點樣申請咧？我哋要講下先。我哋會有份問卷咧，就應該問卷 Google Form 就應該係 Discord 度就發放我噶啦。咁你可以喺Discord 度打，即係填個問卷啦。但係填完咧，嗰個問卷係淨係填你係會員啊、非會員嗰啲嘅啫。咁如果你真係要加入咧，你就要喺 Discord，我哋即係喺 Discord 度 DM 我，例如話即係就係打我想加入東優地圖，跟住然後留低你嘅聯絡方式就得㗎啦。咁我哋講下先，今次咧我哋之前全部都係遊客嚟嘅喎，今次咧我哋咧會員，哇！點解落雨？等等，會員咧就係會成為呢一個會有5位會員咧就成為我哋嘅管理員啦。跟住睇下先，我哋睇下嚇，有5位會員會成為我哋嘅管理員啦。跟住就觀眾就即係有我哋會抽10位觀眾去做呢個成員啦，其他就係訪客，即係就會可以玩，即係淨係可以玩嘅啫。咁管理員就可以乜都可以做啦，遊客就係啦。咁我哋會抽100位人，100位訪客，10位 creator， 仲有5位會員去做我哋嘅管理員嘅。咁就係啦。咁點解我會想要去公佈第二季嘅原因就係因為第一季我哋有開個 Discord 群組，就係所有有會入嚟地圖嘅人啦。咁我就淨係可以我起完，我 update 完，跟住我再 set update 嘅版本俾你，唔可以我一邊 update 你又嗰邊又跟住 update。咁今次就可以啦，因為我研究到都係點樣做啦。係啦，咁就係啦。係啦，咁就好多個係啦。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就仲有嘅就係如果你係即係係啦，應該有份 Google Form 已經發放咗㗎啦。咁Google Form 同埋 Discord 打你個名呢個樣嘢咧，7月5號就截止㗎啦。跟住我哋會喺7月6號就公佈。咁公佈我係唔會喺 YouTube 度公佈，我會喺 Discord 嗰邊私人 DM 嚟嘅。咁如果想加入 Discord 嘅人兄咧，我就已經將我哋 Discord 嗰條嗰個即係可以喺樓下嗰度加入我哋嘅 Discord 群組啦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嘅。咁可能有觀眾問入嚟可以做咩啊？入嚟咧其實係可以做好多嘢嘅。入嚟咧可以起嘢啦，如果你係管理員嗰啲就，或者你租鋪啦、租屋啦都可以嘅，只要你問過就得㗎啦。同埋咧就想同 creator 順帶一提，你哋係唔可以立亂破壞，即係例如呢度有條支柱咧，唔可以立亂破壞個站，唔可以立亂炸佢，炸咗一經俾我發現咧，係會即刻俾人踢出房，並且以後係唔可以再入嚟嘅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同埋咁仲有咩要講咧？仲有嘅就係如果依個觀眾係想知道即係我哋係有啲觀眾咧，其實成日都話：哇！你幾時先可以公佈完地圖俾全部人玩啊？就好多人都想我公佈完地圖俾全部人玩。咁個答案係應該要等我哋起晒所有基建先，因為我哋起晒之後咧。我哋係唔可以 set， 即係唔會 set 一啲 update 嘅版本嘅，即係可能大家唔係我 up 咁樣啦。即係代表我如果俾全部人玩，我係唔可以一邊 update 一邊，即係又係第一季嗰個問題啦。跟住咁，所以就應該都唔會嘅。但係我哋會盡量俾多啲觀眾入嚟咯。同埋咧就我仲想講如果你加入唔到呢條地圖嘅原因咧，係因為只有即係creator 啦，同埋玩家 creator 同埋管理員佢哋咧 creator 同管理員係一 group， 玩家係一 group， 兩 group 出現嘅時間係唔會一樣嘅。咁詳細又要睇翻我 Discord 啦，我知道 Discord 會講嘅，係啦。
即係啦，咁就會講嘅。咁就係啦，咁就而家就係啦，開放俾大家入嚟啦，大家快啲報名咧。係啦，就快冇噶啦，就快冇得報名噶啦。今日已經係6月29號啦，7月5號啊截止啊，快啲報名啦！好啦，拜拜。